台追水站。就而家你係打緊喺呢個中東呢個打緊呢個仗啊，咁樣國家嘅就而家你係打緊喺呢個中東呢個打緊呢個仗啊，咁樣國家嘅有錢啊，佢而家大約今日我 check 咗你係升到係96.37 cent，呢個應該係美金啦。咁樣你其實呢個 crude oil 咧係會有影響全世界嘅，尤其是馬來西亞。咁喺馬來西亞呢個油錢你係咩睇法？大家都知道啦嚇，因為呢個能源危機啊，我哋睇到好多部長又好啊，國家領袖都好咧，佢已經係近呢幾個禮拜，差唔多3個禮拜啦嚇，都有好多啲報道咧，有關呢個因為呢個Hormuz Strait 嘅呢個打仗啊，美國同埋伊朗打仗，咁咧就影響到呢個油價起啦。但係其實大家啦嚇，我講全世界嘅有影響。但係我哋講翻馬來西亞嘅影響係非常之大嘅，特別係我哋西馬呢度。西馬我哋講而家好多人打緊嘅油，當然我哋有 Budi 95，而家我哋有200個 liters 嘅 Budi 95係19999嘅。但係如果係我哋睇到好多係用呢個 diesel 車嘅嚇，Hilux 啊、D-Max 啊、4x4呢啲咧，佢哋所有咧都係用diesel 嘅，所以咧佢哋如果你仲記得我哋3月尾嘅時候咧，其實我都有做一個示威嘅，我就係講呢啲示威啊4x4嘅人咧，佢就覺得當時係4溝幾嘅咋，4溝幾嘅時候咧，我哋已經係覺得你當時示威成4溝幾 Yes, diesel 而家好似變咗而家6溝7.2啊，6.7啊。OK 所以希望我哋明日啊、聽日咧，通常我哋6點咧就會有新嘅油價，希望咧政府可以睇點樣去 control 啦，因為好多人民都係特別係用呢個 diesel 油屎車嘅咧，係吃不消啦，因為6溝7.2係真係好高啦，好高啊 ！OK，比起你揸 Mercedes 仲貴啊！咁 OK，講翻呢個油價啦。之前你有做一個示威，diesel 價錢係4溝幾，而家升到去6溝幾。其實會唔會嗰啲有啲人講，因為係打仗啊，呢啲政府控制唔到嘅，咁你哋示威咁多都係冇用㗎嘛？咁你有咩睇法？我覺得好滑稽嘅就係，我同樣一個領袖10年前講嘅説話同埋10年之後講嘅説話唔一樣咯。之前佢講起我哋國家係產油國嘛，我哋出原油㗎嘛，油價越高我哋賺越多錢嘛。咁應該嘅價錢係可以控制可控先嘅，但係今日我哋睇到嘅油價咧係每一個禮拜起5角錢，起7角錢，一直起到6溝7.2嘅一個 liters 啦。反觀你睇翻東馬、沙巴、沙拉哇，佢仲係 control 緊嘅喎。diesel 我哋講油市咧最容易講嘅油市一個 liter 仲係2溝1個半㗎。佢變成咗東馬西馬唔一樣嘅價錢，呢個係咪變成咗一國兩制咧？我嘅睇法啊，我覺得東馬點解起嗰個 diesel 去 maintain 一個2溝幾啦？第一係佢哋嗰啲發電嘅嗰啲 station 啊，大多數係用 diesel，所以嗰個 diesel 有氣入，佢會令到發電廠第一可能係令到嗰個 cost 起咯。第二當然係沙巴州，如果你有去過或者沙灣州，好多嗰啲馬路都係大多數嗰啲車都係上起山巴嚟講，都係用 diesel 嘅。咁可能呢個係另外一個睇法，點解政府去決定？嗰個係呢兩個睇法。第三個睇法咧就係、政府好似仲有一個40%嗰個 revenue，仲未同東馬嗰啲州政府傾好。咁再升上去，我同你講啊。我一個好大嘅睇法嘅就係，可能安華做唔到首相，因為差唔多嗰啲東馬黨啊、本地黨啊，全部會講你40%又唔俾翻我，你又起我哋嘅油價。而家油價起啦，西馬呢度已經有做一個 effect 咗㗎啦。我今日淨係睇幾樣啊，比如講而家變靚啊，你講嗰啲粉啊起價。麵粉好似係起價，
因為佢哋 logistic、lorry 嗰啲又貴咗。霹靂州嗰啲漁夫，因為漁夫嗰個boat 啊，佢哋一氣咁樣出海啊，唔係打5個 litre 㗎，唔係打5個 litre diesel 㗎，佢哋係幾百 litre 咁樣嚟。咁佢哋嗰個 cost 可能之前出一次嗰個 diesel 係5000溝，而家你咁樣雙倍就變咗1萬溝。cheaper 咯，佢價錢就唔知嗰啲魚捉翻嚟會唔會貴啊？係啊，賣喺市場嗰度。當然其實政府咧有即係講 logistic company 咧，佢哋又係可以打到 subsidies 有嘅，佢哋會攞到一啲 subsidies 嘅 diesel。但係我覺得咧身邊咧好多嘅農民咧，特別係小型啊，自己一個人嗰啲咧，佢enterprise 啊、SSM 啊嗰啲咧就申請唔到政府嘅就係有呢一個問題啦，好似有啲係 exclude out 嘅，佢可以揀好 specific industry，但係有啲佢哋冇註冊到嘅咧，就係呢啲小販啊或者呢啲我哋叫做 micro SME 啊，佢哋就有呢啲問題，尤其是係霹靂州，所以你示威係啱嘅，因為有時政府係唔明白點解我哋需要去示威啊嘛。但係好搞笑嘅，有啲我哋唔好講邊個啦，有啲YB 咧，佢就覺得我哋示威係搞亂個檔攤啊。actually 係人民係我一個發泄嘅一個希望政府聽到佢嘅聲音。點解咧？for example 我哋講一堂 Hilux 啦，80個 litre，佢之前打3蚊嘅時候，83 240嘅啫。但係而家佢打6溝7嘅話，80個 litre 差唔多500蚊喎。對佢嚟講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影響。Let's say 一個禮拜打2擺，就 double 佢一樣，一個月就未必佢就冇咗2000蚊喎。2000蚊就可能係佢本身嘅收入，呢個就 marginalize 咗啦，佢就冇咗收入，白做啊！佢哋講，所以如果政府唔 try to control 呢個油價 diesel，especially diesel 啦，佢會影響成個 market 嘅。點解？因為佢唔止係影響呢個人嘅收入，同時佢都會提高佢嘅產品嘅價錢。會唔會你會唔會你嘅睇法啊？政府而家係有津貼呢個 RON 90，就叫做布啲90，但係呢個電油 diesel 政府就冇津貼。其實政府而家嗰個方向啊，佢係咪可以推晒呢啲 cost 俾晒做生意呢一個部分？因為 RON 95大多數係我哋呢啲消費者 consumer 打工嗰啲打工仔去打嘅。diesel 係咪因為你係做生意，可能你賺嘅錢多啲，最多你今年係賺少啲嘅啫，你就幫政府去啃呢一半。我覺得呢個係對唔公平啦，對於呢啲揸呢個diesel 車嘅人啊，點解咧？唔一定係佢哋普通人就揸 RON 95。actually 我哋睇到一啲4x4，點解佢做農作物、佢養魚、佢做呢個泥機車嘅，佢呢啲係餐揾餐食嘅。所以如果你冇subsidize 佢 ，of course 我唔係講全面 subsidize， 但係我覺得如果我哋政府可以諗到一個 Budi 95，點解我哋當然有啲未必都開始諗呢個方式，提議呢個方式，我哋可唔可以做一個 Budi diesel 咧？一樣，如果係做咩冇嘅？做咩唔可以做呢個？好搞笑，因為我哋有啲人係揸 diesel 車，有啲人係揸 petrol 車，只要佢係 household use 佢自用嘅，咁應該可以 leverage 呢個嘢。你 either 係選 Budi 95 200 litres，at the same time 你就攞 Budi diesel 200 litres，whichever 你揀一個。我覺得咁樣會比較協助到大家，可能。佢用1000個 litres， but at least 政府 subsidize 佢200個 litres， 減輕佢一個好似你講，如果家用嘅200應該夠。如果你係講有做生意嘅，未必就第一個200政府 subsidize， 之後嘅200到800佢自己俾，佢用幾多俾幾多。maybe 咁樣係可以減輕呢啲小型企業嘅，或者係特別係呢啲自僱人士啊、養魚啊、種菜啊呢咁嘅人嘅呢個收入啦。幫助佢哋。喺呢度其實我想討論下呢一點啦。其實呢個Budi 95，我睇翻嗰個history 啦。其實係2年前2024嗰度開始嘅。咁樣其實 before 佢哋開始啊，佢哋有做一個叫做Badu 呢個 Apps。呢個Badu 嘅 Apps 咧，其實係嘥咗一筆錢嘅。
8000萬啊！但係佢哋好似冇去利用呢一個 Apps，呢個 Apps 聽講係有70%馬來西亞嘅人係註冊晒嗰啲資料啊。點解唔可以用呢個資料？因為如果我哋係講今年我哋先開始呢個布啲95，我哋係冇呢啲咁嘅地單啦，我哋做唔到嘅呢個津貼。但係而家我哋有咗啦，就係我哋做咩？我哋好似學你話齋，雖然我係一個 household 嘅消費者都好啦，我係揸個 diesel 車啦，做咩佢哋冇用我哋呢啲咁嘅地單？反而佢哋每次淨係嗌我哋去俾資料，但係做咩俾咗資料唔用翻我哋呢個地單講？哦，我發覺到其實你係冇打 RON 95，其實你係一個 diesel 車嘅，啱冇呢啲資料全部係喺晒個 system 入邊噶嘛。你買一個 diesel 車嘅，莫非你係登記你個老豆個名咩？唔係噶嘛，你個名嚟噶嘛，你幾多歲數政府知噶嘛？做咩唔即刻學你話齋定要俾一個 diesel 咩啊？固啲 diesel 啊！呢啲其實好多呢啲國會議員啊，應該係諗下呢一方面。應該國會錢又用咗咯，地單拎埋咯。而家唔係講冇 Apps 有咗，地單70%馬來西亞人俾晒。呢個布啲95已經行咗2年啦。我覺得呢一方面可以更加好。真係。有咩加冇關於油源？呢個有一定係好好控制。點解咧？當你 logistic 起價嘅時候咧，你原材料起價，所有嘅嘢都會百物上漲啊！真係。我哋之前我見一啲五金店嗰啲朋友啊，佢講而家你最少我 stand by 30%先到40%嘅起價，爭啲一炒。因為你載貨啊。當你樓下係，比如講嚟講我賣麵啊，賣麵啊，膠麵嗰個都係起你5毫子。咁你攞得嗰個麵，而家你煮熟嘅麵賣出俾一個嗰個人食，你嘅客仔食嗰啲，你係咪起價？你冇可能起5毫子嘅，你可能係起一個8毫子，起一個1毫子。呢個係一方面。政府真係諗諗，尤其是國會議員喺國會。呢個應該係重點討論嘅嘢。你哋應該帶呢啲，因為我哋而家要講翻一啲關於到可以幫到人民嘅。減輕佢嘅呢個 cost of living 啦。因為呢場仗唔知幾時打。唔知幾時會。而家聽講好似美國仲有伊朗。咩啊？起嗰個船對船喺海嗰度。唔知邊個會收手先？大家都有拖啊！大家都拖，所以我哋希望政府真係着緊啲，諗一諗點樣方式去 control 呢個。OK，仲有一點，仲係有布啲95。之前係俾我哋300列噸，而家減到係200個列噸。其實應唔應該？好多都唔係講用晒嘅咩？其實係有，其實政府嗰個政府嗰個 system 真係每一個人俾你300個列噸，佢真係跑晒300個列噸咩一個月？我都冇用咁多啊！我一個月可能係用100幾。點解多出嘅？佢而家又係再 limit 我哋200。有時政府佢愛 try to reduce 個 subsidy， 我哋冇辦法去 control 啦。我本身係用超過300 litre 嘅一個月，但係冇辦法啦呢個。如果政府但係講到呢一個布啲95，200個 litre，呢個津貼係政府會津貼，如果你有用到。如果我而家講嗰個事情係冇用到嗰啲係冇用到嘅，你冇用到嘅，政府根本係冇津貼你嘅。佢點樣會 save 呢個錢咧？Actually 都係一個 loophole啦。因為政府而家一路以嚟就係咁講嘅，就係我哋唔可以 afford，我哋冇咁嘅錢。其實政府有冇俾我哋睇 quarter by quarter 嘅一個地單？同時我哋都唔知佢嘅油價係點樣升點樣計。佢哋係有一個叫 APM 嘅。APM，但我哋唔知佢點樣計。之前嘅 Raja Formula 到而家我哋都唔知佢點樣。所以另外一個問題就係講，除咗呢個Quota 200之外咧，好似我咁啦因為當我300 litres 有面對問題嘅時候咧，我通常之前咧都叫我老婆一齊去打油嘅。點解？因為佢用得咁多嘛。但係而家有一個JPN 跳出嚟講，政府跳出嚟講，你唔可以攞 wife 嘅 IC 嚟打油啊！如果唔係，你會中足你罰款嚴重啲會坐監3年。我講偷嘢都冇捉到，都唔可能會坐監3年。所以呢個咧就其實會
帶俾人民好唔方便啊。所以而家我打油有時咧唔夠油咧，我都載埋我老婆出去用佢 IC 打油，因為我覺得呢個係大眾都會面係你對嘅問題。個老婆去打咪唔可以俾你係啊，喐你如果唔係真，佢講我用佢 IC 啫，咪係我俾你個老婆人捉咗咧。係Daniel個老婆去打嘅，咪陣嗰啲人睇到啊攞我哋嘅片段去報嗰個 KPT。係啊係啊出事係啊係啊，真係㗎。So 啊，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啊。真係。我哋講到有，我仲有一個。啱啱即係好似係呢幾日，出現到一個 news 講到，唔知係咪真定假啦？政府出咗一個300,000個 barrel diesel 有俾菲律賓。OK， 好多人講，我睇咗個 news 嘅，有一個 pro 人講，有一邊係講政府嗰邊就講，其實呢啲油咧 crude oil 嚟嘅，佢咧就係有一個新加坡公司叫 Vitol。賣咗你就帶咗去Johor Pengerang 嗰度 refine 咗出嚟，變成 diesel。佢哋呢一個呢啲油咧係屬於呢一間公司，佢哋就有一個合同同菲律賓嘅國家，就會賣俾菲律賓國家。但係我嘅問題而家係呢啲 so called 嘅 crude oil，因為我哋馬來西亞都係有 export crude oil 出嚟，我哋呢啲 crude oil 係可能係另外一個國家 import 入嚟啦。refine 咗，其實係唔算係一個馬來西亞嘅 product。係啊 ，once 你 refine 應該係變咗。Isn't it a Malaysian product？因為我有睇翻菲律賓呢一個 Department of Energy 啊，佢寫得好清楚嘅喎，300,000 barrel from Malaysia，300,000 barrel 好似係 import from Oman，仲有300,000 barrel from 新加坡喎。OK。When you say 呢個係300,000 barrel from Singapore，做咩仲有一個 column 300,000 barrel from Malaysia 嘅？所以我今日睇咗我有呢個 question 啦。係估我係政府，我講其實呢一個係新加坡公司賣俾佢哋嘅。啱啊，嗰個 website 係有寫到300,000 barrel from Singapore。But at the same time 仲有一個300,000 from Malaysia 喎。嗰個係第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係乜嘢？就係 crude oil 入咗嚟 Malaysia，Pengerang 咗呢度會 refine 咗。咁你 crude oil 你 refine 咗，你有好多層，有啲有可能變 195、97，可能100，可能變 diesel，有啲可能變車嘅價油。咁樣佢而家係咪講 diesel only belong to 呢個 Vitol？做冇第二啲 level layer嘅？其實係咪馬來西亞有嘅？係又有一個 question 嚟，好好嘅 question 真係。因為我會覺得有時我哋而家嘅政府咧就好開放。佢曾經有做過好多外邦好多國家，但係而家我哋嘅國家都唔係講。都需要喎，都需要啊嘛，啱冇。面對呢個咁嘅壓力。唔係講有時國家唔可以去賣。你賣咩價錢？你有冇計貴啲？咁如果你係計貴啲，又賺翻啲，你津貼翻我哋，咁我哋唔要嘈嘛。因為我哋冇聽過政府講，我哋嘅 diesel 有唔夠。我覺得馬來西亞咧，我哋係有 reserve 嘅個 diesel。我相信我哋係有 reserve 嘅，佢哋唔可以講嘅啫。Otherwise 你點可以 control？因為你冇人 expect 我哋 Iran 嗰度運晒過嚟，你先講嗰個價錢跌。其實唔係嘅，佢哋 set 價錢。沙巴沙拉都有嘛？啱啊，係嗰隻咩名嗰個 Kimanis 嗰度係有嘅 refinery。沙拉瓦州喺 Miri 就係 LNG 嘛。所以呢一度啊，因為我睇到，因為我睇到好多嗰啲行動黨嘅 MP 出嚟，佢哋講話係咁 defend 呢個政府嗰時，佢哋講其實呢啲油係呢個 Vitol 嘅，佢哋我哋馬來西亞政府冇賣，或者 Petronas 亦都冇賣，但係佢哋講嗰時，你睇到佢哋嗰個 body language。好多 question，好多 question。所以呢個我哋今日淨係討論啫，我哋唔係講究竟政府係有賣定冇賣。但係呢啲係我哋自己睇翻，我自己睇翻下嘅。我自己睇翻從呢個菲律賓嘅 DOE 嘅 website，係有一個係300,000 barrel 啊 diesel barrel from Singapore， 仲有一個300,000 barrel diesel from Malaysia 嘅。所以呢個係我嘅疑問。So question mark。真係 question mark。呢度我哋就唔可以再討論咁多，陣間嚟講我哋講政府賣俾菲律賓。我哋俾我哋有睇嗰啲，你哋自己可以 check，你哋自己去做一個決定。
OK，下一個呢一個 segment 啊，嗯我哋應該係想討論少少關於到呢個嗯 education。 SPM 成績出咯。點解係咪我講啊？第一 SPM 成績出嗯嘅，第二就係可能呢啲到時會唔會入matriculation 係啊 SDPM 啊？嗯因為每一年都會有學生出嚟嘈嘅一係啊個issue。咁我哋首先係呢個嗯政府有講，你攞到10A 嗯 guarantee yeah guarantee 咩？guarantee 你係 matrix， matriculation yeah 你有咩睇法呢？呢個係 OK，of course 係好事啦嚇。當你有10個 A plus，你就可以入到 matriculation。But at the same time，佢我哋嘅 BMX 有 bring up 另一個就係講 quota matriculation 係一樣嘅，90 to 91yeah 啱冇919即是 bumi 啦嗯，10嘅即是唔係1就即是係 non bumi 啦。 yeah，so 呢個 actually 就係以前馬華一路嚟做嘅事嚟㗎嚇，91嘅呢個quota。但係當時嗰啲 MP 啊、DAP 嗰啲人咧，就一直係攻擊我哋嘅，攻擊 MCA 啊，點樣做唔好做唔好。但係 same time 今日佢做咗政府之後咧，佢用翻一樣嘅 formula。So 而家我哋有一個問題係就係而家冇講邊個啦，你而家就算邊個做政府都好，而家佢哋講嘅係如果你有10A， yeah 佢哋就要政府 guarantee 入去一個 matriculation 嘅 spot。 我 yeah 哋唔係講初六先。嗯比如講，而家有1000個位，嗯我哋俾一個 analogy 1000個位嗯，900個位係咁，我哋跟翻嗰個範圍 Yeah 都夠一，係咪900個位俾嗰啲 bumi 冇國家 yeah ？non bumi 就係另100個位，嗯啱冇？non bumi 仲係包括唐人， yeah 仲有印度人，係，啱冇？仲有其他仲有line line。嗯比如講而家10A 啊，from 呢個 non bumi 啊，比如講啊，有200個人，嗯係咁我要跟翻呢個 ratio 就，因為 ratio 係9:1。如果佢係200個人，我需要一個2:8咧，俾唔到 yeah 咁樣佢哋咁樣 propose 嘅咪係代表講錯。回答唔到嘅問題啊！呢個問題冇答案。因為我睇到好多啊，好多 Yeah 啲而家做呢啲行動黨或者唔好講行動黨啦，唔好意思，我哋講白格丹啊或者 Unity 啦，做緊政府嗰啲官啊，嗯佢哋係講10A 就係 guarantee。人哋呢個10A 係咩 A？嗯因為而家我哋嗰一代同而家呢一代唔一樣。 yeah 你 A plus 你個 A 有 A plus，你個 Yeah A 有 A，你個 A 有 A minus，啊邊一隻 A？又係有一個 question mark 啊！呢個冇講到嗯，因為如果你就係講10A plus，我覺得馬來西亞冇幾多個，嗯一定係 within 嗰個91嘅 ratio 嘅。嗯但係如果你無啦啦殺出有100個學生係有，比如講係攞10科啦，嗯5個 A 加5個 A 啦。嗯算唔算係 A？算唔算係一定係 automatic 攞呢 matrix？呢個我要去嗱，呢一個又係一個問題，呢個又係一個問題。所以講做政府嗰啲啊，做嗰啲官啊，佢哋有時講啊，阿 Min 你淨係睇 news，我哋睇到10A automatic。如果你哋做父母嗰啲，你哋嘅細路哥有10科嘅，5科係 A plus，5科係 A 嘅，你哋會點樣？嗯到時如果你哋仔女拎唔到 matriculation，你哋會點樣？會唔會講？哎呀，做乜我哋冇 automatic 啊？呢啲嘢，因為有時我哋講到政府呢啲 policy 唔可以亂係 promise 嘅。我哋有個 basis 噶嘛係，basis 就係 matriculation 係 formulated 之前91。如果我哋無啦啦咁樣去講，就 guarantee 即時要揾人 breach 嗰個91度。但BMX 講佢都係 carry on 呢個91啦。我睇新聞係咁樣。Yeah, so 咁呢個係 leave it to the public，leave it to 我哋嘅大家討論下啦。討論下嘅討論啦。有咩 information 可以擠落我哋嘅 link 下低，咁我哋可以 study 下。啊 OK，呢一個開中你嗰飯咯。 OK，呢一個我係特登做一個 topic，我想講嘅就係，如果你哋邊個而家係讀晒初五嘅細路哥啦，你哋係有打算去做律師嘅，我本人嘅建議啦，一你就攞到一個資格去讀 matriculation，成績一定會考到好 four flat 啦。 ，four flat 唔止 four flat，你個 core curriculum 亦都係好，你就考慮去申請政府嘅大學去讀法律。OK，點解？因為我聽嗰隻 Zambri，
我哋嘅高等教育局高部等長呀，佢有講，今年同舊年唔一樣，哦，佢就係宣布一個 course 啫。哦，所以我唔知嗌到你係拎到啊拎唔到。哦，OK，佢就宣布，因為以前到而家，我哋係被拔過嘛。呀，所以嗰啲人睇到，哎呀，我仲未拎到第三，我拎唔到第一，佢哋就要做。佢就宣布咗，好似係今年啦。淨係俾你知道一樣。哇！我哋拭目以待啊，真係。哇！所以今年可能又唔知點樣，會唔會有人嚟做？如果我拎唔到，我要讀我嗰一科。競爭都好大嘅咁嘅樣咯。因為以我所知，馬大咧法律嘅位啊，應該係唔到200。馬大啦，各大我唔知，應該大約都係200出。你係好似全馬咁樣去申請。一年有幾多？一筆嘅，有冇學生都有成過萬啦。超過啦。當然，如果你哋係唐人嘅，你哋係入唔到UITM 啊，IUM 好似可以，但係你可以拎 Arabic。IMUM 可以拎 Arabic，但係當然佢哋係有一個國家啦。好多都轉去 Swasta 啦，好似個 MMU 啊比較。呢度就係講MMU 你都知啊。Yeah。我嘅建議係，因為好多人會去 BSc 啊 ATC。咁樣我就做一個 comparison 先啦，就係如果你愛選擇係讀法律嘅，你哋去 ATC BSc 咧，你哋讀晒嗰個2+1或者3+1啦，或者3年喺度啦，3+0啊，你哋最尾愛考多1年喺馬來西亞呢一個試叫試後邊。呢個試後邊我哋睇翻嗰個記錄啊，嗰個 passing rate 咧係真係好低，辛苦啊，真係辛苦。30%，20到30，即是10個人考咧會有7個 fail。但係另外一個選擇就係你哋可能考慮一個叫做 MMU，Multimedia University 喺馬六甲嘅。呢一個咧雖然係私人都好啦，但係你係讀4年，讀完4年過後咧，你哋唔需要考試後邊，就直接可以。所以我唔明白做咩咁多呢啲係讀法律呢啲人，佢哋唔喺 MMU 讀。先至聲明啊！先至聲明，我哋冇幫 MMU 打廣告。我哋冇劑啊！你睇我哋係藍色㗎呢個。但係只係講我哋分析下如果一心愛讀呢個律師嘅專業咧，可能MMU 會比較容易啲啊，唔係講唔可以，比較容易啲啦。因為我睇到一啲人。佢哋可能係讀晒咗3年喺 ATC 先知道其實我讀 MMU， 我讀多1年我就唔需要考 CLP 就可以出嚟做呢個實習㗎啦，9個月。好多人就唔知啦。我呢度就俾下大家一個 tips 咯，可以考慮。好好嘅 tips 真係，你父母睇到可以通知下，真係呢個係好好嘅 tips。當時我都唔知道。係咯。因為而家做律師都唔簡單啦。我哋競爭都好大啦，你睇到我哋呢度 Klang Valley 啦，我哋律師都可能有成20千啊，一般嘅律師啊，都喺 Klang Valley。West Malaysia Peninsula 有4萬個律師好啦，有一半嘅律師係喺 Klang Valley。每一年增加嘅律師樓可能有上百300-400。一年你諗下，淨係入律師call to bar 啦，我哋叫做咗9個月嘅實習，一年可能增加1000幾個，你諗下。嗰係邊 number？好大哇！其實呢個有啲難，我睇到係可能我哋大約傾下算啦。係啦。呢個叫做 carbon tax。大約政府係好似係今年外implement 呢個 carbon tax，應該係對公司啦。就係愛 collect 多一個2個到3個 bit。但係我個目的唔係愛去討論到咁深，因為呢個 carbon tax 可能關於到我哋好抽象啊，其實呢啲 environment 或者乜嘢。但係諗翻起，其實我哋每一個過年嗰啲人放炮仗，嗰啲咩炮仗嗰啲 gas 都整到呢個。station 都係有好多。其實我帶呢個話題咧係。我發覺到，我唔知你哋有冇發覺到，我哋嗰啲觀眾就係、你會唔會發覺到每一年啊，由2022開始，我哋嘅首相差唔多每一年都有宣布新嘅稅。係啊，唔係就 SST expansion，SST 好似你哋而家係
賣間屋租俾人，以前唔需要 charge service tax 㗎嘛，無啦啦唔知到幾多個 threshold，你而家我係 charge 一個8%。以前食好似冇噶嘛，我哋係 charge service charge 噶嘛，過後唔知幾時又 charge 咗個6%。咁就呢個就帶出我下一個主題。其實我哋係咪應該係諗清楚呢個國家應唔應該係行翻 GST？ 因為好多國家都係用緊呢個，其實佢哋未叫 GST 啦，佢哋叫 VAT。其實 Australia、新加坡都有嘅，英國全部有。其實我哋係創咗記錄㗎啦。點解咧？我哋係全世界唯一一個國家，你從之前有咗 GST、VAT 啦，轉翻去 SST， 係全世界2015到2018啱冇？嗰時就國陣就落咗台就即刻轉。佢就after 2018年之後咧，佢就有呢個 process 之後咧，就慢收 GST 嘛。我覺得呢個變咗一個 political issue，rather than 一個 tax 嘅睇法啦。兩邊。所以我哋係全世界㗎 number one 只係唯一一個國家咧係從 GST downgrade 變翻 SST 嘅。所以其實呢個我哋覺得咧 ST 係有 double tax 嘅一個問題啦。compared to GST， 所以我覺得好多人都開始覺得懷念maybe GST is a better taxation，因為佢可以 claim 翻之前嘅tax 嘛 input tax，所以hopefully 我哋嘅政府真係可以諗一諗點樣去行翻呢個 GST，rather than 一直去增加呢個 SST 6%、8%咁樣burden 我哋嘅呢個 SME 啦，我哋嘅好多商家都好傷啊！而家個商家係好傷嘅傷。因為另外一個睇法啦，亦都有一啲commentator，佢哋唔係講係反對黨，有啲甚至乎有啲係政府嘅，佢哋都講其實應唔應該睇翻係 GST？ 點解？因為 GST 係 consumption tax。你係還嗰個稅，如果你又係消費，當你覺得你唔會俾嗰個稅，你就唔要消費。你冇消費就唔會俾個稅咯。而家 service tax 唔係喎，有啲我哋係必須要有嘅，唔係我哋可以消費，我哋都可以俾埋。佢有 redundant 咗啦，會有。GST 咧就係，如果我有多餘嘅錢，我係買一個 handbag，LV，咁樣我 LV 嗰度賣俾我嗰個。shop 佢就會 charge 我一個 GST 6%，咁我俾得起嘛？我 consume 得我俾嘛？因為我睇翻記錄啦，就算我哋點樣去俾都好，2017年嘅 GST collection， 呢個係 record 嚟嘅，大約有44個 billion collect 咗。呢個44個 billion，我哋 compare 翻係2019嘅 SST 27個 billion。政府冇咗一個17個 billion 嗰度，相差係好大嘅，170億啊！哇，聽到。但係當然我亦都係對觀眾fair 啲。GST 唔係好 perfect 嗰個 system 啊，因為2015年咧聽講嘅係收到嘅錢冇快俾翻，即使人哋你還。input tax，但係嗰啲人 claim 翻 output tax， 嗰個 output tax 冇還咗俾，就搞到佢哋收到遲咗，每次都係俾，全部都俾，就搞到愛收 output tax 嗰個做生意嘅人，佢哋就開始起緊咯，所以呢個係一個問題，我哋去處理嘅。但係而家我哋睇翻人民亦都係諗清楚啦，其實究竟我哋呢個政府有冇一個 incentive 可以帶翻 GST？因為對佢哋嚟講咧，係會影響佢哋政府嘅名。因為帶翻 GST 就代表佢哋認同，唔好講認同國陣啦，認同其實 GST 係好過 SST， 嗰個係第一點我睇到。所以我覺得佢政治上佢應該唔會行呢條路。我都覺得 GST 係。但係如果你咁樣講嘅，係咪代表每一年？呢個安華啦，因為佢係 Ministry of Finance，佢係咪每一年都會宣布新嘅稅？To me 啦，我睇到嘅係，佢係一個 service tax system 喺馬來西亞，
但係係 slowly expand 嗰啲 tax，expand 到其實佢同 GST 冇分別嘅。但係佢嗰個 system 係有一個差別，就係、你永遠都唔係嗰個消費者去消費而還嗰個消費稅。係啊，你會搞到人民就算嗰啲冇咁多錢消費嗰啲都會俾多。呢、個就係會整到我哋國家點解會有而家聽到1萬蚊啊？你就係1萬蚊都變咗 T10 T20 咗，你係有錢佬咗啦，知唔知？係啊係啊，就係佢我覺得係呢一個 system， Yeah 唔止我哋愛睇政府，我哋係睇呢個 policy。嗯其實 GST long term 係對人好，呢個係我睇法。我因為我本人自己都係有做稅嘅，嗯我睇嚟睇去，就算你講2015呢個 GST 有幾差都好，嗰、個係 mechanism。 ，yeah，你唔可以去 deny GST 嗰個 fundamental，嗯，因為我覺得數字係唔要呃。係啊，呢個2017年呢、個政府可以執44個 billion，compare 到2019年落執一個27個 billion，呢個數字係呃唔到嘅。有咩係加我？我都係 GSC supporter 嚟嘅，所以OK，我哋第一，一，即係我哋講咗 SST、GSC，我哋而家講翻呢個 SST。嗯嗱，呢一個係第一個 timeline。嗯我哋而家又講安華嗯做咗首相，再做埋呢個 MOF。 ，yeah 2024 3月1號，嗯佢就開始 expand service tax。 yeah expand 咩嘢？除咗 F&B， 仲有呢啲 telco 啦，你哋啲電話，你哋而家你哋還電話都係有 service tax 啊。係啊，唔知你哋還知唔知啊？睇翻好多冇發覺到㗎，冚唪唥100%，冚唪唥。呢個2024嘅3月1號。2024 3月11號2個月過後咧，佢就免咗呢個 logistic，因為可能 logistic 你都係 charge 嘅咁樣，就 inflation 咯，咪同你起 diesel 冇分別一㗎嘛。樣係啦，啱冇？你就除咗呢個 logistic，過可以加幾樣卡拉 OK，好似嗰時佢有加 scholarship， yeah，好似有加有一排咪嘈緊嗰個 TCM 嘅。係。 whether TCM 之後好似 wave 咗，佢 wave 咗，因為當時而家好似開頭係有人唔係有人嘈啦，哎呀，其實係工會咧有工工會會馬華反對啦工會又嘈啦，呢個我好記得，馬華工會又嘈。所以2025年2025年7月1號，佢呢個 financial service bank 啊，升到係8%。yeah And then rental leasing 即係你租屋啊，或者嗰啲 mall 啊係啦，charge 多一個8%俾嗰 commercial 㗎啦啲，commercial 做生意嗰啲。對於6%喺呢個係healthcare 都有 insurance 啊，insurance 嗰啲都有， yeah 教育啊，教育都有，啊見到教育我記得到最後呢個教育係佢係 wave 咗嘅 wave 咗佢係 wave 咗，又係都係我哋錯咗之後咯，所以講有時示威又有人去做，但係你有冇睇到示威咗舊嗰啲 impact？政府有啲時候聽啦， yeah，因為我哋唔希望人民嘅嗰個壓力太大啊，because 當你全部都有咁多稅務嘅時候啊，人民嘅錢雖然 of course 你做到最低薪金係1700蚊，但係 when 你 come with 咁多 tax 嘅時候啊，佢嘅嘢係起價咗㗎，佢買到嘅嘢可能係貴啲，仲會跌咗。你身上再拎多一個6溝錢咯，啱冇？ Yeah，咁10個人度你拎6溝錢，你冇咗60蚊，係啊本嚟唔需要俾啊嘛。真係但係如果有啲零用品係每一日去用嘅咧 Yeah，你又每一日係俾咩？嗯2025年6呢個係舊年呢個列升好似係有人 complain 啦， yeah，不過租金嗰啲佢升咗，本嚟500,000以上你先去 charge，但係佢而家佢就升咗揾1個 million，因為呢個應該係大多數 mall 嗰啲啦。最搞笑嘅就係講佢係 last day of 嗰個 cutting point，人哋個個做晒咗，我聽到嗰度好多 account 人喺度死鬧啊！當佢賣咗嘅時候，應該係今年1月1號嘅。當佢賣晒嗰啲device 嘅時候咧，跟住 BMX 講 postpone 咗，因為變成1個 million，所以整到成個市場係週年世界啊！我哋唔知道接落嚟政府會點樣行啊！所以對大家嘅信心係，大家對政府嘅信心係好動搖㗎。佢唔知道嗰個大山，我哋講佢會行定唔行啊？係其實
今日我哋冇講 invoice，我覺得 invoice 我哋留翻下一集，因為 invoice 都好大變化。我一句講晒啦，係推好多。所以而家我哋可以睇到政府話有一個 pattern，係會盡量喺我哋人民或者生意佬嘅身上抽多啲稅。我哋話齋咁樣嘅咩 touch up 啲。抽咗先，先到。咁有時你洗咗咯，或者係啦，你嘅 system 賣咗咯，到時唔係，仲有一樣，好多人唔知做生意嗰啲 service tax 係你愛俾。如果你係註冊咗 as a service tax register，當你註冊咗有一個問題係乜嘢？Once you become a service tax register，你就唔可以，你就可以俾 service tax 咗嘅。好似呢啲500,000嘅你註冊咗嘅，你就算你政府而家升咗1個 million 嘅 service tax， 當你 register 咗，你 register 咗500,000，你就係俾咗嘅，你就可以 charge 你嘅客仔咗嘅。就算你未到嗰個1 million，呢啲就係政府冇講出嚟。呢啲就我又叫做咩？灰色地帶啊！啱啊！咩我哋講廣府話叫咩？你踩咗嗰個腳落嗰個屎氹啊！嗰個唔係濕咗個頭，我哋冇講到咁粗魯，唔係洗濕咗個頭呢樣嘢真係。但係好多人唔知嘅，以為真係拍手掌。OK， 呢一個我唔知你有冇睇法。我哋下一個呢個 topic 係關於到呢個政府嘅 KPDN 護士啊，佢哋愛去成立呢一個Madani Mart，可能佢哋愛學或者跟嗰啲。奇乜啊？90%佢 reduce， 佢講嘅法啦，佢reduce 嗰啲，就減少人民嘅呢個 cost of living 啊，佢去Madani Mart 唔係已經做咗啦咩？俾咗嗰個 Sarah 咩？佢做一個Madani Mart，所以我覺得佢係愛宣傳佢嘅呢個 brand Madani 呢個 brand。咩？但係佢最多係做多一屆，或者俾贏多一屆，佢做多一個6年啫嘛。做咩可以永遠咁樣？我覺得唔係我潑冷水啦，我覺得呢個乜應該唔會好長久嘅真係。So 比起其他嘅乜啦，佢哋做咩？你嘅睇法？I mean 佢係比較我覺得佢係一個 political 嘅一個嘢。嗰個名啊 Yes， OK，多過佢真係愛服務人民啊。because 我哋睇而家好多，我哋唔好講，我哋自己出嚟睇啦，有好多24小時嘅 Mart 啊，周圍都有嘅，佢哋開到都好 established 嘅，你又可以99啊、KK 啊啲全部，你係可以去買嘅。所以點解你政府愛 create 一個咁嘅 Mart 新嘅一個Madani Mart嚟侵入個市場？第一你唔知道個市場點嘅樣，第二你可以賣平得過呢啲目前呢啲公司咩？跟住佢嘅running cost 係點嘅樣？好多個 window 喎，好多人民喺度問啊，呢個錢係政府出啊，定係咪佢哋有講，佢哋會揾私人，佢哋嗰個 model 係揾私人公司嚟賣佢哋嘅 license。聽講好似係俾一個3萬蚊。咁就變咗賣禮身咯。咁點解人哋唔可以？人哋佢哋愛賺 royalty，嗰個禮身叫 royalty fee。So 佢哋愛做到好似 franchise 咁樣，佢哋愛開600間添，仲講。但我有一個問題係做咩政府佢哋愛加入呢啲 private sector 同呢啲細型嘅呢啲新 dry shop 去搶生意？我而家唔係講99蚊或者 KK 蚊，就算而家喺KK Mart隔離開一間都好啊！我唔覺得KK Mart會係一個月就閂店啦，啱。而家我係講一啲做咗20-30年嘅，比如講喺吉打州，或者嘅蘭丹州，一個嘅大潤之一個做咗40年嘅 uncle，無啦啦喺隔離殺出一個Madani Mart，就搞到嗰啲人民。OK， 另外一個睇法係我唔知政府會唔會再俾嗰啲 Sarah，或者淨係俾Madani Mart啊？佔你Madani Mart會 extra 多啲啊！你會搞到嗰啲人民可能氣晒，因為之前係有咁嘅問題。之前第一次政府推薦呢個 Sarah 咧，俾KK Mart嗰啲，就搞到啲細型嗰啲攞唔到，佢哋就好多做，搞到佢哋嘅生意少咗好多。不過而家通過呢個佢哋嘅自己嘅Kedai Runcit嘅呢個 NGO 咧，佢哋都開始幫呢啲小型嘅
呢啲 Kedah Runci 咧攞到咗沙拉。我睇到啲地方啊，一啲小地方，篤阿蘭嗰啲啊，都有呢個沙拉種。所以我覺得係一個 fair 啦。呢個係比較 fair 啲嘅。Rather than 你再 create 一個馬達尼乜去同呢啲咁嘅Kedah Runci搶食啦，我覺得咁樣係。其實做咩咧？我真係唔明。係啊。係估你講嗰個地區係冇呢啲乜可以，你咪殺入去好似嗰啲outskirt 啊、Kampung 啊。我覺得佢都係做宣傳多過造福人民啦。係呢個睇法，所以我覺得政府唔應該啦 involve 喺呢個食到 Runci 呢度啦。另外一個就係講佢哋其實馬達尼乜就係Kedai Satu Malaysia 嘅翻版嚟嘅。以前叫 cream cream 啊，但係 cream 失敗咗以前，因為為佢 running cost 以前咩啊 BN，佢哋仲係揾賣電去 run 啊添，賣電啊有冇聽過？嗰個特督賣電，佢哋差唔多一間我唔知幾多錢去 sustain，所以個都 close down 都係啦。所以唔知呢個啦，可能係睇到 Rafizi 係 Rafizi 好似有做啊。喺嗰邊 Are Malaysia 你睇到佢可能係跟啊，Rafizi 做到好似又唔錯，我哋又做。我哋睇啦，放長雙嘅我哋放長雙呢個馬達尼乜，我哋一定會翻嚟再討論嘅。今次係睇啫。其實仲有幾個啦。咁我哋講翻金寶啦，金寶呢個 Utah，你又係金寶咁耐咗，其實你可唔可以講下呢個 Utah 係邊個成立嘅？最近我哋嘅 MCA 嘅呢個ex-president Tun Ling just passed away 啦，上個禮拜。So actually，我覺得金巴咧之前從1985年之後當佢因為金巴係一個採石礦嘅地方。當佢嘅石礦嘅價錢嗰個天嘅價錢全世界嘅價錢跌嘅時候咧，成個金巴已經係沒落咗嘅。佢冇咗一個生機啊，因為冇咗 business 嘛，冇咗 business，冇咗呢個mining 嘅工作。So 當時咧就喺2000年左右咧，佢敦拎咧就同政府申請嗰陣時係馬哈迪啦首相馬哈迪，佢就批准咗一個 Utah。所以當時就揀咗喺呢個金巴呢個地方做，所以金巴今日開始嚟講咧，其實係發展到 quite good 啦佢變成咗一個education hub，有好多學生喺嗰度，所以我覺得呢個工作咧係歸功於呢個我哋嘅敦拎啦，同埋我哋之前國會議員Tan Sri Hill 薛東嗰度咧，佢當時去推動啦，同埋攞到州政府嘅捐地啦，所以我哋先可以喺嗰度。金寶嘅一個咁靚嘅一個 Utah。佢哋開始嗰時聽講係有2000到4000個學生啦。而家差唔多11,000。11,000。加埋嗰度嘅員工有冇16,000？員工應該1000人左右啦。12,000。12,000。So 佢 let's say 如果每個人每日用10蚊，都有12萬啦，喺呢個市場嗰度流動啦。So it is good for 金巴啦，我覺得同埋都幫到好多呢啲學生咯，because 佢好多附近嘅學生都可以喺嗰度讀書，rather than 佢愛離KL或者去邊咧。So Perak 只有一個比較strong 啲嘅大學 ，which is Utah 啦，所以怡保even 有啲 even Johor 嘅人都揀喺金巴讀書，because 佢係一個 campus 啦，一個 campus life 喺度，之後咧佢哋比較舒服啲啦。as compared with 喺吉隆坡嘅呢個生活可能有啲忙比較貴啲，塞車嗰度比較 peaceful 啲啦。peaceful 啲啦。其實講到呢個 Utah 啦，我又睇到佢哋 website 啦。其實我唔知觀眾、父母如果你大把送你哋嘅仔女或者嗰啲而家係考慮緊去讀大學嗰啲，可以真係睇翻 Utah 佢哋 offer 嗰啲 course。比如講 Utah 其實係 focus more on professional course 嘅，ACCA。如果你哋係做 accounting，其實係可以 consider 嘅。ACCA 反而 Utah 亦都有好似有俾獎學金嗰啲。第二係佢有一個 course on tax 嘅。呢啲其實係賺大錢嘅 course。
真係嘅 city 啊，好似而家我哋 KL 呢個Chartered Tax Institute Malaysia。Utah 其實有做好似係 collaboration 喎。OK。即係好似讀 diploma 2年咁樣，考咗個牌就可以做 tax agent。其實好多呢啲，我覺得好多人唔知啊。係啊，因為宣傳啲。然之後 Utah 應該係冇 medic 嘛，喺 Sungai Long 嘛。係啦，金巴冇 Sungai Long 有。但係我哋有 hospital Utah 咯，而家。之後嗰啲 housemanship 嘅方面。嗰啲 Sungai Long 嗰啲就會上嘅。到時佢哋會去翻去嗰度做 housemanship 跟住做一個研究線嘅一個醫學院咁樣咯。something like PPUM 然之後 Utah 亦都係 focus agriculture 係咪？佢哋有農業啦，因為我哋地方都比較大，所以方便佢哋可以做一啲咁嘅 research 聽講學生唔係好多啦。農業做咩嗰啲學生唔會入去農業咧？其實係講我係霹靂州人，我係會入農業啊。嗰度因為霹靂州有嘅係水，嗰啲河啲水，嗰啲泥啊，唔知係用 nutrient 定咩？不過都有時種到啲芽菜都好食過。葉本芽菜雞真係㗎，呢個真係可以考慮嘅。因為今時今日農業唔係真係用手去鋤泥啊嘛 ，AI 啊嘛 ，IoT 啦已經 IoT 啊嘛，係學點樣去 control 嗰啲 drone 啊，噴水啊嗰啲。So 希望呢個 Utah 繼續教更加多嘅學生做福音。呢個 Utah 其實有一排啦，我睇到其實 Utah 有做呢啲同台灣嘅大學或者中國嘅大或者香港嘅大學嗰時一路都有，佢嘅校長都其實係好勤力去全世界去走㗎。German 佢哋都有一啲 link 咁㗎，所以有時有交換學生我哋喺金寶都會見到一啲有時紐西蘭學生嚟Australia 學生嚟嘅做交換學生，所以我覺得對於一個金寶嘅細埠嚟講細地方嚟講咧，有一個咁嘅大學咧，其實係好好嘅事嘅。我哋可以睇到好多新面孔唔同嘅嘢有一種文化上嘅交流啦。其實 actually 係對於細地方嚟講咧係一個進步。同時咧 Utah 嘅學生咧佢哋成日都有一啲叫做project 佢哋會engage with community所以都會做好多嗰啲個活動俾我哋嘅金巴嘅附近嘅一啲community 啦。所以either係 Orange 又好金寶馬來 U 同埋我哋唐人新村咧都有嘅。所以我覺得對於金寶嚟講咧，有 Utah 喺度咧係actually boosting 嗰個 economics 啦。我希望 Utah 可以每一年越做越大，越進步啦。希望佢多啲學生。OK， 有一個問題。我亦都有聽講佢哋講 Utah 係有但係冇地方俾學生住。究竟呢一句係咪真嘅？OK，之前都有一個 political 嘅 issue 啦，就有一個有錢人我哋唔好講名啦。有錢人咧，佢愛捐3000萬俾 Utah 去做一個 hostel 嘅。捐俾黃生啊？唔係，佢捐俾金巴。金巴Utah。嗰陣時咧，佢就講我捐3000萬，所以我 build hostel。金巴㗎唔係喎。Yes，但係當時我都有after 嗰個 issue 好 havoc 好多人去講。until 今日都有啲 cyber trooper 喺度去 stir 呢個 issue 啦。但係actually我覺得一個好好嘅比喻就係講咧，呢塊地 let's say 啦我係 owner of the land， 你俾300千起一間屋喺我嘅 land。after that 你愛做呢個屋企嘅主人，你 you want to manage everything。你雖然俾咗300千，但係個 land 係我㗎，所以一樣嘅嘢。similar Utah 之前就reject 呢個 proposal。點解？因為佢哋覺得如果你係 donation 咧，就直接 donation。我哋可以起 hostel 或者咩，但係 management 係 must under Utah。係啱啊！呢個係 under foundation。佢唔可以 under 嗰個 the person who donate， 佢可以之前有咁嘅事有咁嘅事。So but 人已經係唔喺度咗，所以我哋係講翻成個事情咯。actually Utah 而家出邊咧好多嗰啲發展商啦，
房地產啊，一直去宣傳咁樣啊，一直起啦。其實已經到飽和嘅一個程度啦。嗰啲real estate 啊，嗰啲屋企咧其實係多過人㗎，所以大家就再起落去，而家嘅 market 市場一間 supply 房 more 啊 than demand 而家間房嘅租金差唔多係200蚊嘅啫，一個月。所以如果係大冇 OK 啊，即係有 private 廁所，又有一張床，其實200蚊唔貴啊，好平。所以點係咯，解咧？你 Taylor's 咁樣，你知唔知我以前問落去嗰時我幾多年啊？差唔多有8年定10年前 Taylor's 啊，所以唔應該咁講。但係有啦，私人呢啲，我就係講 KL 呢啲，一個月嗰時啊，都係600-700蚊啊一個月。所以近排而家最平嘅可以去到150蚊嘅，150蚊都可以。我哋講Porter 應該係差唔多Porter 應該係200蚊左右啦，有冷氣，有 private toilet。另外一個睇法係我嘅兄弟啦，亦都喺尼拉嗰個上灣大學讀過嘅。其實好多呢啲學生咧，講嚟講大學有宿舍俾你住，好多住咗宿舍同你講壓得1年，自己第2年都搬出嚟住啊，同一班朋友。其實好容易係咁樣講喎。但係當宿舍嗰個 hostel 冇人去住，你成棟樓搭咗。呢個係我係做生意，如果我係做生意嘅睇法啦，咁我唔話 return of investment 咩？咁係咁，我需要搭一個樓嚟 provide 咁嗰啲 accommodation，我冇咁嘅 return，或者我個 return 慢。如果我係 run 呢個 institution，我係咪去提升嗰個 cost 嘅 fee？咁我亦都有諗到係咪要他喺外面，因為以我所知，你講嗰啲咩 professional course，要他係算係最平嘅，真係平過市場嘅，所以咁多學生起就係可能會唔會係另外一個睇法係 maintain 嗰個 cost fee as low as possible，就當然喺生意上去 maintain 嗰個 cost， 會唔會係咁嘅睇法？一個係第一個就係講Utah 咧，其實佢係一個 non-profit organisation，佢係一個trustee 嚟嘅，所以所有賺嘅錢咧，佢都會俾翻入 Utah 呢個 board 入面。所以所有嘅佢有好多人講MCA 係 Utah 賺錢MCA 攞錢actually 係冇咁嘅事嘅。其實 MCA 一針錢都冇嚟。我哋只係籌款 support 呢個Utah。點解？因為我哋覺得MCA 覺得咧education 係 very important。我哋要改變一個人嘅生活，我改變一個家庭嘅一個未來咧，你只有 education 可以幫到佢。所以Utah 咧呢個 management 咧，佢係盡量係減低呢個 cost 嘅。所以好似你頭先講嘅，你比起其他嘅 private university 咧，差唔多可能 50%，40 to 50% lower 嗰個 cost freeze。點解咧？因為 private institution 咧，佢哋係賺錢㗎，每年佢係分紅俾嗰啲 investor shareholder。但係 Utah 咧，佢係冇分紅嘅，一針錢都冇分紅嘅。所以個 shareholder 咧，全部都係 trustee，佢哋係冇攞薪水，但係為咗就係講點樣去提升呢個 Utah marketability 嗰啲人學生讀咗之後畢業出嚟，佢點樣去呢個得到 market 成為呢個有用嘅人啊？所以有好多嗰啲學生畢業之後咧，可能10年我哋睇到好多有啲上市公司老細，佢都會 donate 翻錢落 Utah 嘅。點解？因為佢覺得呢個 Utah 係幫到佢改變佢人生，俾佢一個好好嘅收入，同時佢有錢佢就 donate 俾佢嘅 junior， 希望佢 Utah 嘅 junior 可以更加好。亦都有好多政治人出嚟，唔單止 MCA、DAP 都好多㗎。佢哋亦都有翻嚟睇。但好多都係講啲唔三唔四嘅説話，不過好似之前好似又係曾小明又翻嚟睇。冇嗰個係 Utah Hospital。嗰個算啦，唔好講啦。講笑嘅啫，唔講邊人有得笑啫。因為做咁攰啊。OK， 講翻呢個啦，剩翻2個啫。呢個金巴嘅醫院增吉增吉馬路啊。咁之前又出報紙嘅就，好似係2023呢個係有 X 歌嗰啲講喺增吉馬路呢度
起一個，yeah yeah 醫院。其實呢個我哋有討論過嘅， yeah yeah，但係到而家好似係2026咗都係個數冇。咯，其實係地嘅問題啊，定乜嘢？唉，或者我哋希望金寶國訓會冇，我希望個金會國會議員啊可以喺 Parliament 問咁嘅問題啦，因為我覺得成金寶人都想知道呢個 Hospital Baru Kampar 係幾時可以落實啊？Yeah，而家我哋講翻金寶嘅政府醫院，你講嗰個山頂嗰隻山頂醫院， yeah。其實嗰個 capacity 係幾多？我冇去 study 喎，但係我覺得係好舊㗎嘛已經六十幾年嘅醫院係好需要一個新嘅醫院個地方，所以好多嘅呢啲如果係開刀啊咩啊，佢都冇辦法去 cater。所以其實我哋呢個新嘅醫院有呢啲 so called 咁嘅 specialist。係。So 好似呢度寫係呢個 peruntukan，我就唔清楚，我冇做過 study，未必去 study 係呢個 belanja budget。我覺得好多金寶人都希望睇到呢個新醫院啊，所以我哋國會議員講咗好多次，但係只聽樓梯響，不見人下來啦，到而家都係空地一個，所以希望下一個Parliament開 session 嘅時候，佢應該講。係咪有嗰個？又係咪有積水呢啲地？我唔知道，係個 no idea，揾都唔到個地。祝佢好運啊！真係。祝佢好運。冇咯，最尾呢個係以蘭嘅。係啦，頭先我哋講嘅啦。已經講咗。因為差唔多都我哋傾咗成個鐘啦。成個鐘㗎啦。係啊，真係成個鐘㗎啦。今晚唔錯啊！真係。但係希望觀眾大家今晚我哋傾嘅嘢可以俾到大家一個新嘅睇法啦。係啊。同時都睇，如果大家有咩issue 想同我哋討論嘅話，可能可以擠喺我嘅Facebook 嘅 comment 嗰度。我哋下次收咗之後咧，下一個我哋盡量去討論啊。因為就算我哋唔係政府都好，我哋都想去批評下。有時政府嗰啲 policy 啊，啱唔啱啊？你點知道？或者我哋俾嘅 idea 你哋中意啊嘛？你哋選我入咧，選我哋入啱。講笑啫。OK， 但係講翻題外話，你都唔愛國嘅真係。我哋嘅副部長叫我哋着白的啊，你又着埋大衫。我哋能源位置嘅時候應該着白的啊，你有冇睇報紙㗎？呢個笑話。下一次着白的。下次着白的啫。我唔係白的咗，我白的係好似休咧，但係留咗屋企。So OK，多謝大家。OK 啦，今晚就到此為止，亦都啱啱10點咗啦。咁多位早唞啦。Thank you。